你有冇擔心過自己會有白內障啊？有啲人就係可能佢哋試過隻眼受過傷，例如撞親過啊，或者佢哋隻眼咧有嗰啲發炎嘅，例如紅外炎啊咁樣嘅情況。咁另外有一班人佢哋就糖尿病患者咧，亦都係高危啲，會有白內障嘅。以上因素都有機會令你更易患上白內障，即使未到老年都走唔甩。但白內障手術似乎又冇想象中咁恐怖。近幾年大家都會係用一啲微創嘅方法做嘅，咁微創得嚟個傷口好細，2毫米嘅啫，亦都好少要連線嘅。與其諱疾忌醫，倒不如及早了解多一啲。想了解白內障嘅症狀同埋手術前後常見問題，就要睇今集嘅 Check ED。黃醫生啊，白內障咧好多人都會覺得係老人家先會有，咁事實係咪咁嘅咧？其實白內障咧就大部分都係講緊真係老人家先有嘅，因為係一種退化嘅過程，咁基本上個個都走唔甩，遲早都會有㗎。不過亦都我哋講得啱啦，就真係有一部分嘅人咧係先天性嘅，甚至最細係一啲新生嬰兒都可以有先天性白內障。點解會有嘅佢哋？佢哋都係天生嘅時候，可能有啲基因遺傳嘅情況，或者另外有啲天生感染嘅情況咧，令到佢哋眼球形成嘅時候出現咗問題，咁個玻璃晶體咧就混濁咗，咁就會有白內障啦。有冇啲咩後天因素會令到我哋更加早出現白內障？係啦，亦都會有一啲人就唔係話基因嘅原因嘅，有啲人就係可能佢哋試過隻眼受過傷，例如撞親過啊，或者佢哋隻眼咧有嗰啲發炎嘅，例如紅外炎啊咁樣嘅情況。咁另外有一班人佢哋就糖尿病患者咧，亦都係高危啲，會有白內障嘅。係啦，咁甚至其中有時有啲後生仔啦，發現自己一型糖尿，就係由佢哋睇嘢睇得差開始，佢哋變咗白色㗎成個晶體。咁醫生好多時都會幫佢驗一驗血糖，咁就發現啊原來係一啲一型嘅糖尿嘅情況。一型糖尿病係容易啲有白內障。係啦，即係佢哋有時如果控制得好差啊，好後生咧，咁佢其實第一件事可能係白內障咯。係啊，明白。頭先醫生都有話啦，有啲可能紅膜炎或者發炎嘅事會容易啊。咁係咪我隻眼比較差嘅係其實容易啲有白內障嘅咧？咁其實近視好深嘅人咧，白內障都會風險高，即係早啲會有咯。咁大概深近視咩為之深近視？其實600度以上就係深近視㗎啦。咁另外就係，譬如可能好多人都覺得啊近視加深，如果你發現可能我近視加深到18歲以上，好多時都唔再加深㗎啦嘛。但係突然間咧40幾歲開始有加深喎，一年加深200度，一年有呢啲情況出現嘅。咁應該有問題啦，咁就可能你有白內障啦。即係白內障咧，佢開始形成嘅時候，會令到你度數改變嘅有。但係一定係近視，唔會係遠視啊？就冇，通常即係如果係個白內障開始形成咧，咁就會發現其中個症狀就係近視加深咗。仲有冇其他症狀？除咗近視加深之外，咁就係例如暗咯，睇嘢暗啊，睇嘢即係啲顏色唔夠鮮豔啊咁樣咯。唔夠鮮豔都係，或者有啲人就會覺得啲光係散開啊咁樣咯。多數都係40歲之後出現。係啦，通常都50幾歲開始早期。咁如果我白內障咧，係咪我兩隻眼同時都會有？嗱，如果係一個叫做後天退化咧，咁好多時都會一齊，因為我哋兩隻眼都係譬如60幾歲啦，咁就會一齊退化嘅。明白。但係如果係因為撞親啊或者紅膜炎咧，就有機會係一隻眼有咯，或者因為有啲病人長期用一啲藥物，咁最常見就係啲類固醇，譬如佢哋話啊，即係淨係有好多濕疹啊，搽喺呢一邊，咁就呢邊咧有白內障喎，係啦。即係我搽多類固醇，其實會引致高風險啲。好高風險啊，係啦。有冇係咩原因會令到？佢都係會令到蛋白質快啲退化。哦，原來係咁。咁如果我真係有白內障啦，我知道而家都好多手術可以做到醫治到。咁但係嘅手術複唔複雜嘅咧？咁其實手術嚟講咧，我哋白內障手術個發展咧係發展得好快。講緊傳統啲嘅手術啦，其實好多時都講話啊要熟咗先做嘅。咁因為以前嗰個科技咧就係個白內障手術個傷口會大啲啦，咁大概可能係1個 cm 咁大嘅傷口，其實都好細嘅。咁但係要連下線咁樣嘅，咁個復康咧就以前嚟講會耐啲，個效果冇咁好咁樣咯。但係因為近幾年大家都會係用一啲微創嘅方法做嘅，咁微創得嚟個傷口好細，2毫米嘅啫，將個白內障咧就用超聲波去震碎佢，咁就吸個白內障出嚟嘅。咁你可想而知個傷口咁細咧，復康都好快，亦都好少要連線嘅。但我係吸咗白內障之後就得啊，淨係其實我都要擺翻啲嘢入去。其實如果我哋攞走咗呢一個晶體咧，其實都睇唔到嘢，因為呢一個晶體嘅作用咧係幫我哋將一啲透入眼嘅光咧折射，目標係要好清晰咁樣去到我哋視網膜度。咁我哋攞走咗佢咧，就要擺翻一啲人工晶體落去嘅。咁我聽過有啲人話咧，做完白內障手術之後咧，我睇嘢都係朦，咁係咪代表我白內障復發？
嗱，通常咧白內障做完，如果一開始成功嘅，但係咧就可能去到即係半年至1年啊，甚至再耐啲咧，又覺得差翻。一個最常見嘅原因就係後囊膜嘅問題啦。咁後囊膜咧就係我哋嘅白內障，其實我哋攞嘅時候咧，我哋其實好似個袋咁咧，將佢攞走99.9% 㗎啦。但係我哋留翻一個袋喺度嘅，其實即係外膜呢個咁樣。係啦，一個外膜好似花生嗰陣衣咁薄。咁你好似等於攞走咗個花生，但係嗰陣衣仲喺度，唔好攞走佢。咁但係個後囊膜咧，因為佢係好陣衣咁樣，佢過咗半年至1年以後咧，其實有機會會變咗真身嘅情況嘅。佢慢慢就會好似巢皮啊，變咗好似又唔係好透明咯喎。咁就會因為佢晾住個鏡。咁如果呢陣衣佢唔透明嘅時候，又混濁啦。又睇得唔清楚啦。明白。咁但係呢一樣嘢其實好常見嘅，30%人咧其實佢都幾年後有機會出現呢樣嘢。30%就會係都常見嘅其實。但係呢啲唔係可能病菌感染嗰啲嚟嘅。唔係嘅，係一個正常，其實都叫做一個正常，亦都唔係話個手術做得唔好啊，先至會後囊增生嘅。處理方法好彩就好簡單。係。咁我哋睇醫生啦，見到後囊增生，就做個簡單激光，其實5分鐘做完，咁就會永久咁樣除走咗個衣啦。咁但係除咗衣就都冇問題嘅。冇問題，因為你半年後咧嗰個晶體，其實4個月後咧個鏡兩個角啊呢啲位咧，其實同我哋嘅眼球咧已經係起晒疤痕啦，已經係好穩陣㗎啦，鞏固咗㗎啦，咁就唔需要再有嗰個衣去托住佢咯。明白。係啦。咁嗰個風險高唔高？即係佢就好簡單，嗰個好簡單嘅，係啦，好少風險嗰個。即係所以做完白內障手術，如果就算混濁有呢個問題，其實都唔使太擔心嘅。係啦，亦都唔係講緊白內障生翻出嚟咁樣咯。係啦。明白。個手術就一次咯，做一次嘅啫，一世人。我仲有好奇嘅問題，頭先咧就話有啲人係單眼嘅白內障，所以單眼做手術㗎嘛。咁如果我同時有雙近視，我做完一邊手術，我冇咗近視啦，我另一邊仲有近視，我會唔會有唔平衡出現咧？咁我點算咧？其實如果即係做完一隻眼，知道個病人係深近視患者咧，嗱，假如如果係因為年紀大嘅原因咧，我通常都會建議佢短啲時間，即係中間隔得短啲去做2隻眼。如果唔係，你講得啱，鴛鴦眼都幾辛苦嘅。咁當然你可以話，其實我不嬲近視嘅喎，我想做完白內障都係戴眼鏡，我其實中意我副眼鏡嘅。咁你咪做完手術咧，我哋醫生度身訂做一個就係令到你留翻近視嘅眼鏡俾你，即係嘅鏡俾你。咁變咗你睇近嘅就唔戴眼鏡啦。你仲可以度身訂做晶體嘅。其實呢啲晶體就個個病人都要度身訂做嘅。你係做手術之前咧，要專門翻嚟啦，就幫你咧度晒所有嘅指數咧，去訂呢個鏡翻嚟嘅。人工晶體大致分為4種，分別係單焦鏡、變焦鏡、長焦鏡同埋散光鏡。幾種晶體都對應唔同嘅視力需要，大家可以按個人需求揀選適合嘅人工晶體。當然，如果有疑問嘅，最好都係徵詢返你嘅眼科醫生意見，做一個詳細嘅檢查。咁如果我晶體會變差啦，就會白內障啦。咁我有咩方法可以保持我晶體健康咧？咁其實咧有一樣嘢係會影響佢啦，除咗年紀，嗱年紀呢樣嘢我哋又冇得冇得返老還童啦。咁但係就紫外線都好影響佢嘅。咁例如有啲工種係成日都要曬得多嘅，其實咧都會做啲白內障。所以咧，例如出街啊，紫外線好強嘅時候，戴翻個黑超，戴翻頂帽咧，都可以幫助到嘅。另外就係譬如話有啲藥物啦，例如類固醇嗰啲嘅，咁可能。特別係一啲人有濕疹，可能要問一問醫生呢啲係咪有類固醇喺入邊啊？咁就真係唔好搽得太近隻眼。係啦，如果真係搽咗入眼咧，因為長期使用㗎嘛，就真係有機會白內障咁樣。都係啦，類固醇會影響類固醇嗰啲咯。另外就眼紅啊呢啲要快啲睇醫生，就唔好有時自己坊間買啲藥就當係紅眼症咁醫，有時唔係紅眼症咯。有時我紅筋會唔會可能就係紅膜炎都唔出奇嘅？其實好難講，真係要睇一睇。如果突然間眼紅咧，就應該都要睇一睇醫生嘅。今日多謝黃醫生嘅分享。如果大家中意段影片嘅，記得讚好同埋分享俾你嘅朋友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